頂禮本師釋迦牟尼佛，頂禮文殊智慧勇士，頂禮傳承大恩上師。無上甚深微妙法，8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為度化一切眾生，請大家發無上殊勝嘅菩提心。我哋今日就開始《儀規教言論》。喺開始之前，我哋首先了解一下個作者先。作者叫做米旁寧波車，下面你會見到另一個譯名嘅，叫做麥彭寧波車。咁其實純粹係因為唔同嘅地方，咁所以會有唔同嘅譯名。咁佢係近代寧瑪派嘅一個大成就者啦，佢亦都被尊稱為係文殊菩薩嘅化身。當時咧，佢就醫治咗好多嘅大德上師。咁而最出名、最有名嘅咧，就例如係長楊欽哲旺波尊者啦，同埋巴楚寧波車，亦都即係話智寧波車。咁如果你有興趣想知道更加多關於佢嘅故事咧，咁你可以自己上網去睇一睇。咁儀規教言論講緊嘅係兩種規矩啦，第一種就係佛規，第二種就係人規或者叫做世規，即係講緊出世間之道同埋世間之道兩樣嘢。喺佛教裏面稱為論嘅有兩樣嘢，第一，佢要幫你解脫到你嘅煩惱；第二，佢能夠令到你不墮惡趣。咁而呢一部論裏面咧，原本喺藏文裏面係冇義呢一樣嘢嘅，佢淨係叫做規矩教言論嘅啫。咁但係因為由於呢部論其實係講緊世規同埋佛規兩樣嘢，咁所以索達吉堪普佢喺翻譯嘅時候就將佢翻咗為儀規教言論。而呢一部論有另外一個名就叫做聖天世德之寶。聖天咧就係由一個加持嘅角度去講咧，就係講諸佛菩薩啊、護法神啊、天人嘅加持，亦都係講緊一個出世間嘅功德。而世德咧就係比較從一個功德嘅角度去講，就係講緊世間嘅美德啦、福報啊、功德之類。咁呢度嘅寶其實所指嘅叫做如意寶，亦都即係地藏菩薩手裏面攞住嗰粒摩尼寶珠，咁佢就象徵住可以滿足眾生一切嘅願望。所以呢一部論用寶嚟形容，其實係講緊佢好殊勝，因為世間同埋出世間嘅功德都可以依靠佢嚟累積。呢一部論主要講嘅係咩咧？其實佢係講緊嘅點樣去建立一個賢善嘅人格啦，點樣為人啊、處事、説話等等。最重要嘅係佢教我哋點樣喺一個良好嘅基礎上面去修學佛法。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就係你修學佛法係有次第，而且有條件，並唔係你話想去做、想去修行就能夠有呢個條件去修行。而個條件最基本嘅條件就係有一個賢善嘅人格。咁法王如意寶喺呢個勝利道歌裏面咧，好清楚講咗嗰個修行嘅次第係點。首先你要有賢善嘅人格啦，喺呢個基礎上面再去發出離心，然之後再發菩提心，最後修大圓滿。入行論講到你去修菩提心嘅時候，其實係有條件㗎嘛。而菩提心嘅所依有兩樣嘢，菩提心嘅身依就係我哋之前講嘅，你要有暇滿人身啦，係咪？而菩提心嘅心依就係我哋賢善嘅心，就係我哋呢部論講緊嘅嘢。咁好啦，當呢部論不斷強調我哋要有一個賢善嘅人格啊、善良嘅心啊，先能夠學佛法嘅時候，咁係咪即係指惡嘅人就冇辦法學佛咧？難道唔係惡嘅人更加應該學佛咩？咁我哋首先要理解一下，就係佛法大家都知道好殊勝，但個問題係我哋首先自己要成為能夠承載到佛法嘅法器。好多譬如入行論啊、中觀啊等等更加殊勝嘅法門咧，佢哋呢啲法門就好似雪山獅子嘅乳汁一樣。雪山獅子你可以喺邊度見到咧？就係西藏嘅旗上面就會見到雪山獅子啦。咁佢嘅乳汁係好珍貴，然而佢只能夠承載喺一個黃金嘅法器裏面。而呢個法器講緊嘅其實就係我哋嘅心，我哋嘅相續。如果我哋嘅心係一個瓦嘅或者係陶瓷，咁呢啲雪山獅子嘅乳汁放咗落去嘅時候，佢就會炸裂。但係如果我哋嘅心相續係一個金器嘅時候，
咁我哋就能夠保存呢個雪山獅子語，就能夠享用到。就如同我哋需要將自己成為一個適合嘅法器，我哋先至可以真真正正咁樣修學佛法，得到佛法嘅利益。所以啊，品質低劣嘅人學佛法，佢冇辦法同佛法相應，因為佛法會喺佢嘅相續裏面變成一個毒藥，佢唔會得益，反而佢會因為佢學咗佛法而墮落。但係呢樣嘢並唔係因為佛法本身有傷害嘅成分，而係嗰個人佢冇正確咁樣去使用，咁佢咪會做惡業咯。而你做惡業，自自然然會有惡果。所以呢，若不如法，行持正法，反成惡趣因。法本身佢係冇過錯嘅，問題在於聽聞嗰個人到底係咪具備承載嘅根器。而其實歷史裏面好多高僧大德呢，其實佢學佛之前都係惡人嚟嘅喎。咁點解佢哋當初又能夠學佛呢？例如阿育王，佢喺皈依佛法之前，佢係一個暴君嚟嘅，佢殺人無數，佢為咗要統一印度，佢殺咗好多人。但係佢學咗佛之後，180度轉變，佢唔殺生，佢食素，主張和平，畢生好努力咁樣去推廣佛法。咁所以喺呢個故事裏面，你會知道其實並唔係惡人唔可以學佛法，個重點係惡人相續裏面佢嗰種惡劣嘅品質到底係捨棄咗啊，定係仍然保留住？好啦，然後我哋開始禮讚句。憶念何者能開啟二規智慧寶藏門？一切諸佛為藏者，文殊勇士護與眾。咁呢一句係禮讚句啦，因為按照呢個佛教嘅傳承呢，個作者喺造論嘅開頭嘅時候，佢哋會首先讚歎咗自己嘅本尊先。咁所以呢一度呢，作者就讚歎咗文殊菩薩啦。咁佢去頂禮讚歎其實係有3個目的嘅。第一就係佢要顯示自己係佛弟子。就正如你去睇一部書，你都會去想了解個作者係啲乜嘢嘅人。咁而呢度就同你講，佢係一個修學佛法嘅人。咁第二，佢當然要表達佢對本尊文殊嘅尊敬啦。而第三就係佢要頂禮嘅原因係因為佢祈願喺個過程成個造論嘅過程裏面遣除一切嘅違緣。因為佢做呢一部論嘅目的係咩啊？佢做呢一部論嘅目的係要利益眾生啊嘛。當涉及眾生嘅時候，咁即係話呢一樣嘢係同眾生嘅福報息息相關，而唔係純粹單純係因為作者嘅關係。當眾生嘅福報唔夠嘅時候，就會有違緣，咁呢一件事就好難去順利成辦。咁而佢頂禮讚歎文殊菩薩，其實係想得到菩薩嘅加持，希望佢喺呢個造論裏面能夠圓滿，亦都同時希望學習呢部論嘅人能夠得到文殊菩薩嘅加持，佢哋可以如理如法咁樣修學，然後得益。咁所以呢度嘅何者指嘅就係文殊菩薩。所有去憶念文殊菩薩嘅人都能夠開啟世出世間一切智慧之門。呢度所講嘅二規智慧就係世間嘅智慧同埋出世間嘅智慧。世間嘅智慧就例如係取捨因果啊、待人接物等等。而出世間嘅呢，就係講緊證悟空性啊、無緣大悲啊等等。簡單啲講就係世間嘅智慧，世間嘅智慧就係輪迴內嘅智慧，出世間嘅智慧就係出咗輪迴之外嘅智慧。而呢度文殊勇士，勇士所指嘅亦都即係指緊菩薩，講緊佢心識勇猛，佢喺調伏煩惱同埋救度眾生方面好勇猛。所以呢度呢，就用咗禮讚句嚟，都希望，正如頭先所講啦，就希望祈願啊加持聞思修過呢一部論嘅人喺個過程裡面可以順利啦，亦都將呢個智慧可以融入去我哋嘅相續裡面。然後我哋繼續立中句。於此世間應讚處，即得勝天與世德，猶如持石給鐵舌，諸君若欲得彼義，則於此說善教言。當閱並思其心意，思已對此起深信，如理行持彼之義。好啦，咁呢一句就係立中句或者係叫做立誓句啦。個
用意就係講緊佢做呢一部論嘅必要，或者係佢發誓要將呢部論做圓滿嘅必要。呢度講緊世間應該讚歎嘅地方係得到聖天同埋世德。聖天講緊嘅係諸佛菩薩啦、護法神嘅加持啊、庇佑啊。咁而世德咧講緊嘅就係世間嘅天尊啊、美德啊等等嘅，咁叫做世德啦。而世間人同埋聖者覺得所讚歎嘅地方其實係有所不同。咁我哋可以睇下我哋世間人通常會讚歎嘅係啲乜嘢啦？我哋通常會讚啲乜嘢？例如係呢個人生得好靚，或者佢戴緊嘅珠寶首飾好靚，又或者呢個人嘅收入啊，或者佢嘅職位做到如何啊，等等。咁而呢一啲全部都係我哋眼前見到已經兌現咗嘅福報。而聖者頭先所提到應該覺得應該讚歎嘅地方係聖天同世德。而當你需要得到護法神啦、世間天尊嘅加持，你就需要具備相關嘅因，亦都係呢一部論裡面所講嘅一啲世間嘅美德。例如世間人可能亦都會讚歎一個人好有能力，做嘢好叻，好有本事。而能力呢一樣嘢係中性嘅，聖者佢哋會讚歎嘅地方並唔係呢個人有冇本事，而係佢哋有冇善用佢哋嘅本事去做一啲善嘅因。咁所以世間嘅人所讚歎嘅地方，佢哋嘅着眼點係喺一個果上面嘅出發，係眼前佢哋見得到嘅一啲兌現咗嘅果報。菩薩嘅加持並唔會係去睇你呢個人生得靚唔靚，你生得靚我就保佑你多啲咁樣。咁所以一個係由果上面嘅出發，一個係由因上面去出發。佢哋關心嘅係眾生佢哋獲得安樂嘅因。呢度就用咗一個比喻嘅，猶如持世給鐵舌，諸君若欲得比矣。諸君其實就係講緊所有我哋想要修學佛法嘅人啦。咁當你想得到呢個世天出世間同埋世間嘅功德嘅時候，下面就講咗個方法啦。3個步驟：聞、思、修。首先你必須要喺善知識面前聽聞咗佛法先啦，聽聞咗呢啲教言先啦，起碼你要了解乜嘢叫做賢善嘅人格，佢標準係乜嘢，條件係乜嘢，係咪？然後思咯，就係你聽完之後，你並唔係劈埋一邊，我哋需要主動學習，我哋需要不斷反覆去思維，去深入了解到底論裡面講緊嘅啲係乜嘢，慢慢將你心裡面嘅一啲疑惑去清除嘅時候，你慢慢就能夠對於論裡面所講嘅嘢生起一個深信不疑嘅一個定解，就唔會話過咗一段時間又翻轉頭去諗係唔係咁樣嘅咧？而當我哋聽聞咗、思維咗之後，如果我哋唔修唔去用嘅時候，其實係冇意義嘅。所以我哋修，除咗我哋會聽到譬如禪修啊、修六波羅蜜啊等等之外咧，喺呢部論裡面好簡單，就係做實際日常生活裡面實踐。例如我哋可以對照下論裡面講嘅嘢，我哋做到啲乜嘢啊？有啲乜嘢係未做到？咁所以呢度聞思修就係，如果你想得到世出世間嘅一切功德同埋智慧，你就跟住呢個步驟去做。所以呢一部論其實就係開示咗同聖天世間功德相應嘅方法。好多時候我哋所作所為咧，未能夠如願，好多時候係因為我哋冇得到護法神啦同埋天尊嘅加持。而呢個原因往往係由於第一，可能以前嘅業力現前啦，亦都係可能係因為現世我哋而家所作所為發心仍然有不足嘅地方，而護法神同埋非人佢唔願意護持。所以呢度咧，作者就用一個善巧嘅方便去知道呢一世間人需要啲乜嘢。呢一部論就係針對我哋世間人而去寫嘅。
咁頭先我哋好多時候都聽到相續呢個字，我哋稍微停一停去解釋下乜嘢係相續先。相續好多時候咧會連埋心呢個字去理解嘅，心相續其實所指簡單啲講咧就係我哋嘅心。而相續咧你可以理解為動畫。我哋睇 animation 嘅時候，你會見到畫面裡面嘅一啲人啦、動作啊，好完整嘅動作，一路喺度延續緊，成件事係好 smooth 嘅。但係其實實際上動畫係點樣組成㗎？實際上動畫係由一格一格嘅 frame 組成㗎嘛，每一秒嘅動畫有24格㗎嘛。而第一格唔會係第二格，第二格亦都唔會係第三格，每一格都唔同，但係佢哋之間互相影響，就變成咗我哋眼前見到嘅動畫。因為佢前後連續咁樣播放，所以你睇落好似固定係一件事，但係其實佢唔係。咁即係咩啊？同我哋嘅心一樣，我哋隨時可以喺中間度改變，只要我哋不斷去放一啲新嘅 frame，我哋個心就會唔同，我哋嘅故事都會唔同。咁呢度就簡單講一講相續係啲乜嘢。OK， 下一句頌詞：世間行為總分二，高尚以及卑劣行。高尚之道現來樂，卑劣之道現來苦。咁因為呢一部論咧就針對世間人而講嘅，咁所以佢就將世間行持嘅行為總分為咗兩種。第一種就係高尚，第二種就係卑劣。咁現來樂同埋現來苦，現來嘅意思即係現世同埋來世啦，即係話你行持高尚嘅行為，你就得到現世同埋來世嘅快樂；你行持卑劣嘅行為，就會得到現世同埋來世嘅痛苦。咁呢度講緊嘅係嗰個因果嘅規律啦，因為你必須要了解個因果規律，你先能夠真係重視嘅因果。正如瑜伽師地論裡面有一句説話叫做已作不失，未作不得，即係話你做咗嘅唔會走你數，你未做嘅唔會畀多你，但係亦都唔會失你食死貓。而呢度樂可以點樣理解呢？我哋由3個角度去理解啦。首先就係現世安樂啦。咁除咗我哋嘅可能係物質上面富足啊、身體健康啊、生活順利等等，仲有我哋內心嘅安樂。當你做好事嘅時候，你嘅心會好坦然。就例如你今日做過好事去幫人嘅時候，你好自然你會感覺到心情愉悅啦，覺得好有正能量喎，今日都叫做係做過好事啊，都叫做過得有意義啊，係咪？而當你做壞事嘅時候，好多時候你就會個心唔坦然。有良心嘅話就會受良心嘅譴責。就例如你犯咗罪，你會不安，你夜晚瞓唔着，好驚畀人拉。所以呢度講緊嘅現世嘅安樂咧，就係你可以冇恐懼，唔會愧疚，你唔需要去掩飾或者驚畀人揭發啊等等。你獨處嘅時候，亦都可以安然自在、安心。咁而用如來藏嘅角度去睇咧，因為善嘅心同我哋本性裡面嘅如來藏係相應嘅。咁我哋喺呢一個 moment 先唔去討論乜嘢係如來藏，你先理解為同我哋本性裡面嘅佛性係相應嘅。咁當我哋做咗善法嘅時候，我哋因為呢一樣嘢係同我哋嘅本性相應啊嘛，咁所以我哋先會感覺到舒適，覺得好開闊啊。但係當你做惡嘅業嘅時候，呢一樣嘢係同你本性相違背，咁你就會有不安啊、痛苦啊等等。就例如係你嗰一日可能做啲嘢或者講一啲説話傷害咗人嘅時候，你就會忍住啊，嗰晚硬係好似瞓唔着咁樣，個內心有愧疚。又或者我哋好自然地見到災難，一啲好慘嘅事情發生嘅時候，你個心會自然發起會生起一種不忍嘅心，係咪啊？咁呢個係因為佢同我哋嘅本性相違背。而喺密宗嘅角度去講咧，
每一個人我哋軀身都會有好多嘅護法神跟住，但係如果你嘅品行低劣嘅時候，呢啲護法神慢慢佢會冇力量去保護你，亦都會慢慢遠離你。咁當佢哋遠離咗你嘅時候，就正如你冇大佬去照住，咁你嘅違緣咪會增多咯，你行路咪會唔順咯，咁所以你現世就會越嚟越慘。咁呢個係一個現世痛苦嘅一個狀態。咁好啦，咁點解有啲人做壞事，但係原來好快樂咧？咁但係有啲人佢明明行為好高尚啊，行為如法嘅喎，咁點解佢仍然有痛苦咧？首先就係有啲人佢可能做人做事好 OK 嘅，但係仍然有痛苦。第一，可能係佢嘅前世嘅業嘅關係啦。第二，可能佢係遇到違緣，身體上面可能有病痛啊等等，但係佢個心仍然係坦然安樂嘅。又或者點解有啲人行為好惡劣，但係你見佢仲嘻嘻哈哈咁樣好快樂咧？就係首先你要理解就係佢嘅福報可能係10分，你嘅福報會一路用㗎嘛。而當佢一路用嘅時候，減到6分、5分、4分嘅時候，佢睇落仍然係零之上嘅喎，佢仍然係正數嘅喎。咁所以顯現上佢的而且確仲係享受緊佢嘅福報，但係個問題係你會永遠都唔知道佢嘅福報幾時完。咁當佢完嘅時候，佢嘅惡業現前嘅時候，佢就會帶來痛苦。所以啊，我哋做惡業咧，就正如我哋食毒藥一樣，而有啲毒藥佢係需要時間先會發作嘅。而我哋做善業亦都如同我哋種樹一樣，佢需要時間，並唔係話你落咗一粒種子即刻佢就會成長。而業都有唔同嘅受報時間嘅分類，例如係順現法受業，就係講緊你今世做嘅業，你今世就要感受呢個果報，即係我哋成日所講嘅現世報。順後受業就係我今世做業，可能我要好多世好多劫之後，個果報先至成熟，因緣先至成熟，先至需要受。又或者順次生受業，就係我哋今世做咗業，我哋下世必定果報會成熟。就例如係我哋做5無間罪，我呢一刻仲喺人間，但係如果我下一刻死咗嘅話，我唔需要撳 lift 直墮無間地獄，就會直情 skip 咗中陰。咁所以你會見到其實呢啲業啊、果報啊、眼前所見到嘅苦同樂，佢有佢背後嘅一套業嘅規則。好啦，咁你就會見到，呢句頌詞將行為淨係分為高尚同埋卑劣，會唔會講得太絕對啊？總有啲灰色地帶嘅喎，點解要咁樣分類啊？呢度要將行為只係分為2種，好同壞，佢並唔係要夾硬強暴去將佢分類為好壞，而係講緊每一個行為都有一個方向，唔係增長善德就係增長過失。即使係簡單講一句説話，如果呢句説話能夠令到人哋安心，令到人哋感到鼓舞，咁呢個咪係好嘅方向、高尚嘅方向咯。但係如果一句説話令到人哋痛苦嘅、受傷嘅，甚至起煩惱嘅，咁呢一句説話咪屬於係低劣嘅方向咯。咁如果有啲人話唔係啊，我都係隨便噏下啫，都唔算好又唔算壞啊。咁其實都要真係要睇睇佢呢句説話到底係會造成啲乜嘢影響，同埋佢講呢句説話出於乜嘢嘅心態。呢句嘅重點係講緊我哋唔好將不過不失成為一個我哋逃避取捨嘅藉口。而當整體成個社會嘅觀念大家都接受呢一樣嘢，覺得呢一樣嘢都冇乜嘢啫，個個都係咁做噶啦嘅時候，佢哋就會各自去做一啲行為，或者係共同去做一啲行為，而呢啲行為會形成一啲新嘅共業同或者係別業。咁每一個人就會隨住呢啲惡業去流轉。喺個人嘅方面就係，我哋都明白每一個人其實我哋嘅習氣好重，好多時候喺修行呢條路上面，我哋不進就則退。所以呢度嘅頌詞就提醒我哋
我哋唔好因為我哋舊有嘅習慣去繼續做一啲新嘅業，然後隨業流轉。OK？咁我哋今日去到呢度，我哋回向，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